其實之前咧，政府都有解釋到嘅，即係可能有啲院舍啊、幼稚園咧，可能係設喺1、2樓啊。即係如果你就咁話正門口3米範圍嗰個唔準吸煙咧，嗰個影響就應該可能即係容易啲劃分啦。但係其實咧，而家都有幾多咧，中學同小學好明顯係全棟式嘅，即係當然有啲係1、2樓，即係嗰啲可能幼稚園比較多，但係一啲學校、小學嗰啲成棟嗰啲個範圍已經好明顯。其實我都想再一次就建議政府會唔會考慮，即係呢啲好明顯係單棟嘅自己學校嘅範圍，其實寫明學校用地範圍外3米就禁止呢，唔係就咁喺個正門嗰度。即係因為你而家講緊嗰啲，我覺得。特別都留意邊啲係一棟商校裏面咧，係好似真係幼稚園比較多，當然有好少量嘅小學啦。但係中學同小學，即係譬如好似政府啲官校嗰啲小學，根本成座喺度，新區啊、你將軍澳啊、天水圍嗰啲全部都係一座，其實就冇理由係淨係正門禁煙，因為其他嗰個學校範圍外面都其實真係會飄入去或者見到嘅，都唔係一個鐵欄圍住噶嘛。即係我都希望政府係咪即係如果我哋嘅法例呢個禁煙係真係想保護我哋下一代嘅學校用地範圍外3米禁止吸煙，呢個可唔可以考慮呢？呢個第一。第二啦，就係咧，呢個係一個建議嚟嘅。其實咧，參考內地咧，佢做咗一個調查。佢哋個調查係咩咧？就睇下咧學校範圍呢100米同200米範圍內咧，有幾多嗰啲售賣煙嘅零售點，包括便利店。咁即係譬如好似佢哋已經有條條例咧，係專門咧係保障未成年人嘅保護法。佢哋咧係就禁止咗學校範圍周邊100米內咧係有一啲銷售點係賣煙嘅。即係舉例，而家我哋好似便利店一行入去咧，學校隔離就有一間便利店，其實佢哋係賣緊燒賣啊、魚蛋咧，有啲便利店而家有賣晏晝賣噶嘛。佢哋第一樣俾錢一抬頭咧，雖然話你唔準賣廣告，抬頭雖然你話嗰啲好核突，嗰啲穿咗窿啊、斷手斷腳啊嗰啲，但係嗰啲都係寫住，即係雖然你只有全包裝啦，但係其實嗰啲都已經係展示咗俾個青年人。咁譬如內地呢一個，我覺得都幾新穎嘅做法，即係唔係淨係禁煙，而係銷售嘅。咁但係我唔係話 ban 晒俾佢啊嘛，即係只不過喺學校範圍盡量保護。我覺得呢個可以下一步嘅，即係我唔係要求呢個係一個建議。多謝陳議員呢個好好嘅建議。咁呢啲我哋都會喺中期嗰度，其實我哋都講咗喺零售點嗰度有冇一啲規範要做啦。咁至於第一點關於學校用地嗰度呢，我哋今次嗰個操作呢，其實一個好大原則呢，都係希望比較清晰，因為有一個學校用地範圍嘅附近嘅一個範圍呢，其實可能有部分人士呢，佢又的確未必咁清楚，即係成個學校係個範圍係邊。當然有啲好獨立一棟嘅嗰啲比較清楚啦。但係如果用呢個概念套喺個法例度呢，實際操作呢可能會有少少混淆嘅。咁但係呢個建議其實好嘅。咁我哋會點做呢？其實有一個我哋其中講呢，就係話我哋頭先都有討論，就係一個大範圍嘅禁煙區嗰度。即係如果有一啲係我哋亦都有意見曾經講過啦，譬如一啲學生多嘅、學校多嘅，有啲學校所謂學校村嘅，如果嗰度係多學生，亦都地區有咩意見呢？其實亦都可以考慮。如果我哋嗰度做到呢，其實亦都解決到陳議員講嗰個問題。多謝主席。